Hello，歡迎收睇我哋今集海賊頻道啊！咁咧，今集我哋將會為大家介紹咧就係前面嘅扭蛋啦。咁點解會介紹扭蛋咧？因為咧，大家有聽我哋上集知道咧，我哋上集介紹 One Piece 展啦，佢嘅精品咧之前話未有得買，嗱，終於都公佈咗幾時有得買啦。所以咧，我嘅資金係唔可以喐住嘅，所以我就介紹翻近排出，亦都令到我覺得咧好正嘅嘢，就係扭蛋啦。不過唔好睇少啊，細細隻嘅扭蛋都唔平啊。咁啊，今次出嘅扭蛋咧，令到我都好中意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而家呢個造型咧，就係想翻我當年咧儲 One Piece 嘅時候買祖立嗰個盒嘅造型嚟嘅。不過當然啦，以前咧祖立個盒咧就唔係咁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逐粒慢慢介紹俾大家先。好啦，咁咧今次嘅扭蛋咧，佢全4種啦。咁亦都係咧我以前咧買開嘅祖立造型啦。咁啊，分別係第一套同第二套嘅祖立啦。咁啊，紅色衫嘅路飛同艾斯咧，以前係 Set 1啦。咁啊，呢一個路飛衫同呢一個薩古斯咧就係 Set 2嚟。不過佢今次咧就 group 埋一齊出。咁我就覺得好靚啦。咁啊，而且咧佢嘅公仔咧，亦都係還原翻咧當時啊佢嘅路飛造型嘅。咁佢呢個盒面嘅設計咧，我就覺得好特別啦。因為以前佢盒面設計咧，就純粹係一個公仔嘅相啦，就睇唔到入邊內容物係點樣嘅。咁今次咧，佢為咗俾大家睇到佢嘅內容物啦，就變咗做一個透明膠片咧，去逐隻俾大家睇到嘅。咁啊，我都好奇入邊嗰個質素係點咧？嗱，我試下拆一隻俾大家睇下先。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本身諗咗好耐，拆唔拆佢出嚟好咧？因為我自己都唔係好捨得拆，除非買多套啦。不過後面拍片嗰個咧，如果我話俾你聽買多套嘅話咧，又係死啦，所以我都係開咗套玩下先。喂，咁咧開咗出嚟啦，咁佢亦都有個吸索咧，係令到佢企翻起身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其實呢個公仔個還原度好高啊！大家睇下佢應有嘅紋身啊，應有嘅嘢咧都係齊晒嘅。咁啊，同埋佢嘅顏色咧，亦都係好足啦。咁啊，可以睇翻咧，就算咧細細隻咧，艾斯嘅眼咧都可以睇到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個艾斯咧有一個位咧就做差咗啦，因為大家睇下佢把刀。正常應該冇咁大把嘅，因為不嬲咧佢嘅艾斯咧出佢嗰個刀都係細把啲啦咁。咁我覺得都好靚嘅。好啦，咁你啱啱介紹完艾斯啦，咁啊老婆話孫眾要求都係插埋佢喎，咁我就唯有忍痛插住佢先啦。咁咧我哋介紹埋啦，咁其實真係好足㗎佢啲顏色，大家睇下佢細細隻嘅 Luffy 咧，佢連眼都可以游到好靚啦，亦都睇到佢隻眼啦。咁啊大家可以睇埋佢背面佢嘅草帽啊，不過好似草帽真係又係大咗嘅，咁可能佢有啲 detail 位咧佢都會放翻大啲啦，因為如果佢要整咁細隻都比較困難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仲有啦，薩古斯咧呢個亦都係當年咧令我入公仔坑嘅公仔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其實造型都唔錯㗎，亦都咧係跟翻當年嘅祖立啦。咁啊，頭髮長咗少少咯，不過今次就同埋咧多一句啦，把刀咧就顯得佢太勁啦。咁呢個 Luffy 咧就係 Version 2啦，咁佢係呢個泡泡島造型嚟嘅。咁呢件深藍色衫啦，咁啊泡泡島造型有咩特色咧？大家睇佢嘅手嘅臂環咧，佢係咧會有咧嗰個所謂嘅寶藏圖啊，係啦。咁啊呢一個嘅寶藏圖咧。就亦都有做埋啦，咁我覺得真係好仔細嘅。咁同埋佢草帽嘅顏色亦都唔同啦。佢跟翻 Version 2造型咧，其實佢個顏色嘅草帽顏色都會有所唔同啦。咁但係咧好可惜啦，因為今次咧大家知道搬倉搬咗咁耐，我啲嘢都唔記得擺咗去邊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攞翻隻大嘅咧去做翻呢個對比啦。咁同埋佢一個唔同嘅位置係咩咧？因為其實大嗰啲公仔咧，佢會有一個鵝蛋型嘅地台。咁咧今次呢個咧反而佢冇俾埋鵝蛋型地台啦，佢就用呢啲級索咧，佢先可以企得穩呢隻公仔嘅。咁我覺得佢咁樣上咧就少咗佢嘅特色啦。咁好似以前 POP 咁啦，咁咧佢哋地台咧會有一個八角形嘅地台造型啦。咁祖立咧亦都係一個鵝蛋型嘅造型啦。咁如果佢冇咗嗰個地台咧，就會比較似咧 MSP 嗰啲大祖立啦。咁啊，但係咧當然呢一套嘅扭蛋，我係覺得係十分值嘅，因為佢係用一隻嘅祖立啦。當年一隻嘅祖立價錢就可以買齊4隻啦。咁而且我覺得佢嘅精細度咧係完全攞滿分嘅。咁呢4隻強烈建議值得收藏。咁我哋今集咧呢一個景品嘅扭蛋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咧係會繼續介紹另外一套扭蛋嘅。咁啊都係嗰個啦，要留錢冇辦法，所以咧都係介紹扭蛋先。因為近排啲扭蛋即係當然留錢係其一啦，但係扭蛋係真係出得好靚近排嗰啲，所以我都忍唔住咧要分2集去介紹唔同嘅扭蛋俾大家嘅。咁啊大家想知下一集嘅扭蛋係咩，就記得留意我哋海賊頻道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 channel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。拜拜。